你好，大家好，恭喜發財，祝大家咧身體健康，心想事成，順順利利，你發我發，齊齊發。今日大家睇唔睇到啦？呢個包包咧，呢個福包豪華版經濟裝咧，已經推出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到而家都係遙遙領先。因為點解？好賣。因為呢個咧係有幾個版嘅。咁呢個版咧係叫做轉好運，一時我哋嘅運數好低啊，唔知要點樣啊？去廟遊完去叫人哋轉運，又睇唔到係咪真係幫你轉咗個運？乜嘢都要親力親為，拜咗個神咁多，亦唔見好轉；沖咗個花水，亦唔見好轉。咁我哋就用呢個經濟豪華版轉好運俾你嘅。今年赤馬紅羊年好需要去啊！坦白講，好多人用到好用，入邊有10包，100蚊送多士啫，價錢公道。而且咧，你買呢個咧轉好運咧，將你運數唔好轉好運，我送一張金卡俾你，最新嘅金卡，赤馬紅羊年嘅金卡，甚至乎送一張墓錢俾你。呢個墓錢大有來頭，後邊有太上老君嘅寶印，佢嘅國印喺處。所以大家要記住，如果你嘅運數覺得唔係幾好，呢度轉一轉，掃一掃去，咁樣掃咗可以攞火化，亦可以直頭抌落垃圾桶。送完為止喎，記住咯喎。所以我咧呢個咧係經濟裝豪華版，亦係加強版。所以我希望你哋咧轉翻個好運。總之咧，人咧運數唔好嚟攞去掃，人嘅運數好再掃就最好不過啦。記住咯喎。所以講咧呢個咧係經濟裝，俾你哋方便帶出入嘅，12生肖都可以用。如果女人嚟月經都係可以用，百無禁忌，大肚婆全部都可以用，坐月嘅都可以用。3歲咧，或者唔需要3歲啊，啱啱出世嘅細路哥有問題嘅，亦可以幫佢扭轉乾坤，亦可以用。記住啦喎，所以咧記住領取呢個墓錢俾你一年之中裏邊咧正財穩定嚟，橫財就要就手，偏財又賺大錢。同埋呢張金卡少唔到啊！用過金卡嘅人唔需要我介紹，頭2、3標數碼開晒出嚟啦。過年嘅我俾個號碼，所以我希望你哋轉翻個好運，攞翻條靚嘅財橫財。如果攞唔到橫財，攞翻個健康翻去，呢個都幫到你健康同埋心想事成嘅嘢同埋生意興隆咩都包羅萬有喺入邊啊！記住啦喎，拜拜。